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唔知大家對呢張車飛有冇印象呢？繼續睇落去呢，我就會話俾你聽邊度有得拎噶啦。再順便講埋呢兩個唔使錢又可以揾翻回憶嘅方法。第一個呢，就係香港鐵路博物館，開放時間呢，就係咁啦。咁交通資料呢，又係咁嘅。太和站行過去呢，就比較近嘅，見到呢個紅色門就到啦。咁呢度呢，保留咗大部分舊嘅大埔墟站，不論係站台啊、路軌啊、站台裡面嘅所有機器啊，都係原裝咁樣保留落嚟嘅。佢有改建過啦，咁裡面其實有幾個展廳嘅，咁你都可以參觀下啦。架撐係點用㗎啦？亦都可以睇到當年嗰個火車嘅運作咁樣咯。呢度信號系統有辦公室，櫃好靚，但係有好重嘅木味啊！我中意呢一個窗，大家望下呢一個。舊樓通常都係呢一個窗。呢個價位，呢個歐，真係好耐都冇見過嘞。隔離個廳啊！隔離有個廳，仲有出邊嗰個車。所以你光速移動啦，你。跟住呢度過翻嚟就係呢一邊啦。咁喺度睇完之後呢，就可以咁樣出翻去啦。講咗頭先嗰設施啦，咁你發覺呢，佢其實裏面呢擺咗係7個火車頭嘅，仲有2個分別係手動啦同埋機動嘅工程車各1輛嘅，其中有2架呢，印象呢係非常之深刻，一部叫 Peter Creek 咧色彩好繽紛，勁似變形金剛咁樣嘅。咁另一個呢，就係喺沙頭角支線所用嘅蒸汽小火車啦。有冇種似曾相識嘅感覺呢？不過佢哋嘅車身就好唔同咯。呢個樣平平無奇，但係身世非常之坎坷。一開頭呢，其實佢係跟開和合石線嘅，原本好地地，跟住條線俾人拆咗啦，變咗公路啦，俾人賣咗去 KK 園。即係菲律賓嘅蔗園去做嘢，人哋已經用完啦，劈咗佢㗎啦。當年開呢個博物館嗰時咧，千辛萬苦，好多人咧就喺嗰邊揾翻呢部車翻嚟嘅。咁啊，首先多謝先賢啦，咁佢哋做咗咁多嘢去揾翻部車翻嚟，等我哋有得睇啦。咁第二就係話，當年修復呢部車嘅人亦都係鬼斧神工嘅，我覺得。如果有去睇過呢部車咧，你發覺其實修得好靚，梗係好似新嘅一樣咁撞鬼。至於以前嘅和合石線係點嘅呢？咁其實就係運屍體。咁不過隨住城市發展啦，相關路段都拆咗㗎啦，亦都有好多不可抗嘅因素啦，你明㗎啦，就導致咗呢條線嘅消失咯。再行入少少呢，你又見到唔同嘅車款啦。佢火車個位呢，好似天星小輪咁樣咧，可以左右咁樣撥嘅，無論你咩方向都唔會坐到頭車嘅呢隻。咁而家睇翻佢當年嘅豪華位呢，其實你唔覺得有咩特別嘅？當年好有錢嘅人先會坐嘅。呢度呢，仲有好多懷舊嘅貼圖，有興趣呢，可以入嚟行個圈。咁反正都唔使錢啦。隔離仲有街市嘅，有興趣可以落去行下啦。咁講到呢度呢，係咪以為我唔記得咗張車飛呢？睇埋落去先，等陣就會講噶啦。IG 呢，就見到有個叫站見嘅火車展覽。呢嚿嘢呢，係邊度嚟嘅呢？就係原來呢，係喺紅磡火車站嘅。嗱，記住啊！呢個展覽咧就淨係星期5、6日同公眾假期先有開嘅。首先咧，你要揾呢個站見鐵路展官網入去預約咗先，收到個 QR code，咁你就可以去翻佢講嘅地點嗰度入呢個展覽入面啦。因為呢個都係免費入場嘅。咁主要咧係介紹翻地下鐵由開通同埋九廣鐵路合併嘅嗰個歷程啦。呢個咧我喺見到好多80年代至2000年中間嘅一啲我哋坐過九廣鐵路裏面嘅一啲咩離合器啊、牽引器啊、制動器啊嗰啲咁嘅嘢咯。你一定有見過，但係你唔會留意佢嘅以前。但係佢如果 separate 咗擺咗出嚟咧，你就會留意翻㗎啦。咁入到去之後咧，佢分上下2層嘅。上高嗰層咧多數都係展覽啦，講翻以前啲人點樣啊、點樣出糧啊呢啲路咁樣啦，係啦，或者以前啲車票係點啊，已經 promotion 係點啊咁樣啦。
上高仲有列車嘅構造啦，同埋發展，見到每一個車站嘅唔同顏色咧，佢會排埋一齊嘅。咁但係佢冇放到宋皇台站嘅初版啊，咁啊要麻煩編輯姐姐咧去幫我搞一搞佢啦。Nice。原來九鐵有改過咁多次 logo 啦。睇翻呢啲紀念品嘅時候呢，就好似咧諗翻起以前睇電影、地鐵嗰啲場景啊、標叔嗰啲呢。下一站黃大仙 ，the next station is 黃大仙。唔該同志，下一站有落。唔該同志。咁跟住咧，去到下一層啦，就會有唔同嘅列車擺咗喺條路軌上高嘅。你會見到咧，就係黃色頭啊，佢哋叫黃色頭啊。我就諗起賭神啦，賭神，你見到阿賭神掹個緊急掣呢架車咪停嘅。嗱，我喺呢架車嗰度係揾唔到呢個緊急掣㗎。如果你哋揾到咧，可以通知翻我啊，唔該。好啦，跟住咧對面嗰架咧就係舊嘅九廣鐵路啦，個樣咧有啲似新幹線嘅。係啊，新幹線兩層嗰隻啊，個車廂，但個火車頭完全唔同啊。講翻先，你入去嗰時咧，佢會俾個頸牌你嘅，你帶住佢一路喺度行啦。離開嘅時間交翻個牌俾職員，職員就俾翻2份紀念品你啦。我哋有2個人啊嘛，咪2份紀念品咯。拆開之後，發覺原來係頭先我哋片頭嗰張地鐵飛，估計係有10款嘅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麻煩咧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，仲有多啲留言啦，等我哋知道爭啲咩啊，好嘛？唔該。by the way 啊，因為我哋嚟緊會做香港歷史系列啊，盡量揾多啲資料㗎。咁如果你哋有咩資料想我哋介紹講啊，希望大家都講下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想講晒28個總督咯，唔知各位想唔想面咧？如果想面嘅留多啲言啦，等我哋知道，哇，有人睇㗎喎，又可以做下啲專題啦，好嘛？多謝晒咁多位，馬年進步啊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拜拜。